開始我哋咧呢個6月22號嘅 Weekly Update 啦。過一個禮拜咧，當然呢個大新聞咧就係呢個打仗啦。咁打仗咧，如果喺我哋即係經濟啊、金融裏邊最關心嗰樣嘢咧，就係因為尤其中東打仗啦，咁就係一個原油嘅價格㗎。因為actually 一個禮拜啦，咁啊突然間即係都唔係一個禮拜啦，一段時間啦，咁見到好明顯一個低位反彈㗎。咁啊由即係一路跌落去咧，就升翻上嚟77蚊啦。咁不過老實講咧，如果你過去拉翻10年啊，甚至更長嘅時間咧，其實都係呢個水平啦。有時就平啲，有時貴啲。咁你見到好似反而係反通脹添啊！即係嗰啲10年前一個叉燒飯，咁你今日食唔翻個價錢咧，反而原油咧。有時真係升升跌跌，但係都可能見翻10年前甚至20年前嘅價錢咧，咁都幾得意㗎。咁但係 anyway 啦，咁如果喺個短期嚟講咧，佢都有一個相對低位啦，就即係彈翻上去呢個77蚊㗎。咁主要嚟講咧，就因為打仗啦，咁呢個以伊戰爭啦，兩件事咧本身打仗，咁伊朗其實你話係咪石油輸出國咧？咁係嘅，佢係產油嘅。咁但係你知而家都好多嘅制裁啦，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即係好大嘅供應國家啦。即係除咗佢可能賣啲石油俾中國啊、俄羅斯之外啦，咁但係都如果有一個比較大嘅因素咧，就係話咧，因為嗰個地理嘅環境咧，佢涉及就控制咗一個叫做霍爾木茲海峽啊。而家大家我都會同大家講嗰個地理嘅常識啦。呢個海峽咧，唔好話伊朗出石油啦，咁但係嗰主要嗰啲石油嘅出口，譬如話係沙特阿拉伯啦，或者呢個阿聯酋啦，甚至科威特咁樣啦，咁都要經過呢個海峽㗎。咁如果佢即係都緊張嘅，即係驚有啲咩事情啊，或者會收窄咗啊咁樣啦。即係你有啲派啲軍艦行下，咁有時收窄咗佢㗎嘛。咁所以咧就個航道已經好擠擁啦。咁咧係已經有咧2艘油輪已經撞咗㗎啦。咁所以而家即係撞咗就要處理啦。咁但未撞嗰啲咧都發覺話原來一架跟一架咧，喂大佬唔係塞車啊，你車就可以一架跟一架。咁但係船一架跟一架咧都要隔好遠㗎。咁而家已經變咗嚟講咧，真係擠擁到真係。相撞嘅機會咧已經係大咗好多咧，其實都危險嘅。咁所以就令到嗰個啲原油即係生產咗之後要出口嘅話咧，咁都係一個有影響嘅因素啦。咁但係咧另一方面又講喎，呢個國際能源組織咧亦都講話，喂，雖然話係即係打仗啫，咁但係咧其實整體嚟講個供應咧都預期會超越個需求㗎。咁所以亦都話你見到嚟講咧話升嘅啫。事實上因為打仗咧，突然間你見到個圖啦，喺6月份嘅時候急升咗嘅。咁但係你如果係咪升翻咩水平咧？其實老實講今年年頭仲高啦。咁所以咧成日短期咧係真係影響到佢，但係你見到嚟講啦，今年似乎成個形勢咧都係話個供過於求咧係嗰個大嘅方向咯。咁如果譬如話穩定翻落嚟嘅嗰個戰爭啊，或者唔會繼續升級，或者升級都好打贏咗嘅咁樣咧，咁就即係都應該嗰個能源價格會落翻嚟嘅。咁不過呢啲嘢得個知字啦，係咪都要知道個市場發生緊啲咩事情嘅。頭先咧就提到一個海峽咧，就叫做呢個霍爾木茲海峽啦。咁就英文係咩？英文就係唔識讀，冇問我。OK， 咁所以咧就呢個地理嚟講咧，最重要咩？就係話即係名係唔重要嘅。咁喺邊度嚟嘅咧？咁actually嚟咧就喺個伊朗同埋阿曼之間嘅狹窄水道啊。咁我哋以前玩大航海嘅時候咧，呢度都要通過咧，要就翻啲風向咧都好鬼難㗎，都好頭痛嘅一個狹窄水道啦。咁當然即係玩遊戲機啦。咁但事實上咧喺實際嘅世界上面咧，呢條水道都相對狹窄嘅。咁所以如果而家仲有啲動盪嘅話咧，咁嗰邊其實就好似即係。水道又收窄咗，跟住就嗰啲船又 keep 住咁多喎，咁其實都麻煩㗎。咁所以一個主要嘅石油輸送運輸嘅通道啦。咁喺邊度嚟嘅咧？咁呢個就係嗰個中東嘅地圖啦。咁呢個海峽喺邊度咧？就係你見到啦，就係呢個阿曼同埋呢個伊朗嗰度啊，你見到突然間曲咗上去，仲要收窄咗啦。咁啲船咧就要先，譬如話，如果入去嘅話咧，先向右轉，跟住向左轉，跟住又落翻嚟，咁樣再上翻去，咁樣轉嚟轉去啦。咁其實個航道咧係好窄嘅。咁所以咧就亦都你見到啦，好多嘅佢即係要點咩船要經過呢個航道啦。咁你見到側邊係咩咧？譬如話佢啱啱隔離少少就係呢個
阿聯酋啦，跟住沙特阿拉伯啦，再上面科威特啦，甚至伊拉克其實都有啲石油出噶嘛，咁所以你變咗嚟講呢度你見到咧，都係一啲嘅啲港口咧都喺晒呢邊啦。即係你冇理由係即係將啲石油即係如果去歐洲嗰啲石油會啦，咁但係咧你如果向亞洲或者係即係呢一邊嘅石油咧，你見到明顯喺東邊嘅港口咧，全部要經過呢個海峽㗎，咁所以亦都係即係點解嗰個一打仗咧就影響到呢件事啦。咁如果順便講地理咧，咁啊大家都惡報一下啦。亦都有見到咧下邊呢個咧就唔係關今次事，咁但係咧也門咧都唔係話完全唔關㗎，因為也門咧而家嗰個即係啲組織啦，咁其實都係親伊朗㗎。咁已經講咗啦，佢會即係發射啲導彈，咁就去打呢度嘅商船。點解打商船咧？因為啲導彈太落後啊，試過就打航空母艦咧，咁直情掂都未掂到咧，就即係總之遠遠就已經幫佢即係防空系統射咗佢落嚟啦。咁所以唯一嘅方法咧就係打啲手無寸鐵嘅人咯，呢啲最興㗎啦即係咁叻嘅，你揾啲即係勁嘅去打定嗰啲佢唔夠打，咪恰啲即係手無寸鐵嗰啲咯咁樣。咁所以咧就講明咧佢哋會即係去襲擊啦喺呢度航行嘅船啦話就係襲擊呢個美國啦嘅商船啦。咁但係老實講，實際上就都唔係好理㗎啦。總之係船就射㗎啦，咁所以就點解啲船要經呢度咧？咁大家睇下個地理環境你都知啦。咁如果係亞洲或者係即係非洲東面或者印度啊呢啲咁多國家都好啦，或者澳洲都好咧，咁你總之係東邊嘅船啦，商船咧要運去歐洲嘅話咧，好明顯咧，你今時今日唔會喺兜好望角㗎啦，唔係大航海時代啦，咁就會經過呢個嘅即係愛丁灣啦，咁就通過你見到下邊嗰個水道咧，一路就去到埃及嘅呢個蘇伊士運河啦，通過個運河咧就進入地中海咧，咁就近好多嘅咁調翻轉，如果歐洲有嘢啦，譬如話歐洲產嘅車啦，好明顯啦唔會搭飛機嘅，你買嘅歐洲車唔會搭飛機嘅，咁我就會喺歐洲做咗之後咧，啲商船咧經歷呢度個蘇伊士運河咧，就經歷下邊呢度去翻亞洲噶，咁所以你見到個航道都好緊要啦，咁所以點解話即係嗰時如果也門咧好多啲嘅親伊朗嘅武裝分子咧，咁亦都會影響到世界嘅嗰個航運嘅，咁今次咧如果喺上邊咧呢個所謂叫霍爾木茲海峽咧，就會影響到個石油出口啦，咁所以你見到嚟講點解咁重要啦？順手咧都講埋少少啦，因為最近咧就去咗英國幾個禮拜啦，咁我後尾睇睇個航道都好得意㗎，即係如果譬如話我搭法航咧，英航應該都係嘅，咁就飛咧，如果係由亞洲呢邊飛去歐洲咧，要經呢個好窄嘅一個通道嚟講㗎，係北海嘅南邊，其實我睇睇咧就好牙煙㗎。因為點解咧？北海嘅北邊咧已經係飛彈亂射㗎啦，因為知個俄烏戰爭啦，尤其是俄羅斯嘅防空系統咧，分辨唔到咩叫民航機，咩叫做軍機嘅，總之見到有嚿嘢就射啦，下次可能射埋啲 UFO 落嚟咧，咁都係一個人類嘅發展，即係一個歷史啦，即係誤打誤撞，係射唔射到唔知啊，咁但係總之係乜都唔知嘅，總之有嘢喺上面飛就射落嚟㗎啦，咁所以就冇可能飛太北㗎，唔好笑話早一段時間啦，我唔記得即係5年6年前啦，定7年前8年前啦。咁 actually 咧有架馬航咧係喺荷蘭咧飛去馬來西亞啦。咁我哋嗰時冇咁為意啦，咁係經歷咗北邊少少㗎，經歷過烏克蘭或者俄羅斯嘅邊境咁飛落去啦，咁真係射咗落嚟㗎。後尾發覺咧好大嘅原因係咩咧？因為唔係特登打佢落嚟，就唔係話即係有意嘅恐怖主義咧，而係根本飛上面係乜？佢哋雷達太落後啦，根本唔知啊。跟住打完之後就即係有一輪時間咧沾沾自喜啊！哎呀，我哋擊落咗敵軍軍機啦咁樣，咁所以咧而家基本上冇任何即係 serious 嘅航空公司咧敢行北邊㗎啦，咁行中間啦。咁但我睇睇咧有好鬼牙煙喎，你再南面少少咧。咁而家打嚟打去咧，就伊朗射過嚟，以色列又射過去啦咁樣。再南邊又係嗰邊嘅喎，所以基本上咧，原來個航道都好窄好窄咧，得呢個啫。土耳其嘅，尤其是喺呢個你叫土耳其嘅北邊啦，或者黑海嘅南邊咁樣通過去嘅啫喎。上邊又打，下邊又打咧。咁所以我睇食地理咧都幾得意嘅。咁如果土耳其有啲乜嘢轉變嘅話咧，即係冇咁安全啊，冇咁融入個世界咧，咁其實嗰條航線都唔知點樣畫啦。咁所以呢個咧亦都幾得意一件即係地理啦，大家有時睇地理都要識得嘅。再嚟咧跟進翻最近嘅個利率走勢啦。咁啱啱咧美國就決定咧唔加息啦，即係唔減息啦，唔係唔加息係減緊減啦，唔減息住啦。
咁但係咧仍然睇翻係預期咧今年嘅年裏邊咧會再減2次嘅。咁當然一話唔減之後咧，特朗普即刻跑出嚟，喂咁樣唔得啊！你要減喎，咁樣炒咗你啊！咁樣又係老生常談咁樣啦，老調重彈啦。咁所以就即係繼續睇啦。咁但係仍然嚟講咧，聯儲局係維持個利率不變嘅。日本央行咧亦都係簡單啲講呢排咧息口冇得點變啦。之前咧就加咗一次息嘅，日本調翻轉啦。因為係零息政策啊嘛，咁就開始想加翻息啦。主要原因就話如果即係經濟穩定嘅話咧，咁佢就想即係加翻少少咧，到真係唔掂嘅時候可以有嘅能力再減啊嘛。應該其實預期咧佢想即係繼續加㗎。咁但係發覺咧就即係個經濟唔係真係 support 到啦，驚再加就突然間個經濟又拱冧翻去啦。咁所以就決定唔加啦。咁但係咧佢就會縮減嗰個央行嘅購債規模啊。嗱，因為你加息同亦都係會收加息嘅效果，就話會一個叫緊縮嘅貨幣政策，令到個市面上即係嗰個經濟上面嘅錢咧會減少啊。咁但係咧購債亦都會嘅。咁就即係話佢係本來咧就會購買債券，因為你要購買債券用咩啊？就日本央行會印錢出嚟買嘅。咁就如果你買多啲債咧，就話增大咗個經濟裏邊嘅個錢嘅流通啦。咁但係你縮減個規模咧，即係你唔買咁多啊嘛。咁換句説話，你印錢出嚟嘅嗰個規模咧就會細啲啦。咁其實都係屬於一個緊縮政策嘅。究竟邊樣有咩後果咧？咁呢啲又唔係話即係一時三刻討論到啦，即係啲學術性啦。咁究竟加息或者係購債減少購債，邊樣會有唔同嘅影響咧？咁但係整體嚟講個方向咧，都係話一個緊縮嘅貨幣政策嚟嘅。咁如果英倫銀行咧，亦都係維持利率不變嘅嗱，基本嘅大家都唔變嘅。點解咧？因為如果英國咧就係都同美國一樣啦，係個減息嘅週期裏邊嘅，減咗噶啦之前。咁但係咧，發覺最近雖然話通脹由雙位數字落翻嚟咧係唔少啦，咁係而家嚟講係3.4嘅，仍然比佢嘅目標咧係為高㗎。咁所以就擔心咧，如果佢再減息咧，就會將個通脹重燃啦。咁所以就決定啦，唔會加，但係亦都唔會繼續減嘅。所以講翻做生意啦，咁當然我哋最近因為個利率咧都開始向下啦，即係港幣就即係頭先冇講港幣啦，港幣就冇話加減息嘅，因為香港咧冇一個獨立嘅貨幣政策，佢個利息咧就唔係話邊個講説了算嘅，就係話市場去定，尤其是因為同美元掛鈎啦，會睇住美元，但係亦都好多時候咧唔一定係100%跟美元嘅，即係佢加你未必加，佢減咧。佢未減啦，即係減咗少少啦。呢一輪未減啦，咁就反而港幣嘅利息，大家知道啦 HIBOR 跌到七彩啦。呢個係都有佢自己獨特嘅市場嘅因素嘅。咁所以但係即係嗰個無論點都好啦，個事實咧就港幣個利息已經跌咗落嚟㗎啦。所以好多時候咧，我哋講到明啦，係會再高啲零售嘅保費融資，因為喺私行級數嘅保費融資咧，我哋根本未停過嘅。咁但係如果因為要借港幣嘅話咧，我哋睇翻住個港幣嘅成本噶嘛。咁所以咧就我哋會即係大推啦。咁但銀行都係人同此心啫。咁所以最近咧都好多銀行咧啲摩拳擦掌啦，就會出好多嘅新嘅保費融資嘅貸款嘅計劃㗎。咁最新嚟講咧，咁你見到咧就係話之前講咧，譬如 DBS 咧都係有0.8啦，呢個係即係好唔錯啦，係咪先？咁但係咧佢就冇 cap 㗎。咁而家咧你見到呢個就係佢係加0.8之餘咧，咁當然而家嚟講以 HIBOR 咧大概0.5幾啦，加埋1.3幾唔過1.4啦，1.4個貸款利率喎咁樣，咁啊真係非常抵㗎。咁但係永遠有人講㗎嘛，咁事實嘅。咁如果遲啲加息點啊 ，HIBOR 可能去到6%、7%，咁我咪個利息好高咯。唔怕，好似供樓咁有 P cap 嘅 ，P 減2.5，即係非常好啊！已經就當然供樓可能會再好少少，咁但係你見到都已經係供樓水平嘅 P 㗎啦。以前有啲如果保費融資嘅 plan 咧係 P 減1點幾嘅咋，而家去到 P 減2.5啊！我即使喺上一個加息週期咧，最高去到6.125啫嘛，6.125減2.5其實都係3.5、3.625度啦。咁所以你見到嚟講都真係好優惠一個嘅貸款條件咧，真係大家去把握一個機會啦。同埋最抵死嗰樣嘢係咩咧？
而家新出嘅呢個貸款嘅條件咧，係一個透支嘅貸款，呢個 O.D. 嘅形式去借㗎。嗱，之前嚟講咧就一個叫做你冇法融資嘅貸款啦，咁佢借筆錢俾你，你咪個個月還息啦。咁但係而家咧佢就話佢批咗個融資貸款俾你，雖然呢個透支貸款咧，佢係有一個抵押品嘅，咁但係咧嗰個錢俾咗你咧，你就可以用㗎。咁嘅最大嘅特點喺邊度咧？最大嘅特點係咩咧？佢用呢個叫利息資本化。簡單啲講就係話咩咧？你嘅利息你中意還就還，唔還嘅加埋落你個欠款嗰度，你唔使俾息㗎，本唔使俾，大家都知㗎啦，連個利息都唔使俾。一路咁樣即係累積落去咯。當然有個條件嘅，就係話你嗰個額度咧唔能夠去，即係佢有俾個 maximum 你啦。你個總欠款，即係你個月唔還利息都好咧，咁一路加落去咧就唔可以超過最終嘅限額嘅。即係你都正常嘅係咪啊？我哋 credit card 咁有個限額㗎嘛。咁但係 credit card 即係你還 min pay 嘅，佢就話你 min pay 唔使還，但係總之咧點都好，唔能夠超過你個最大嘅嗰個批出嘅嗰個貸款額嘅。咁但係咁嘅情況下咧，我哋變咗嚟講，我哋將個產品 schedule 咧就好靈活啦。咁我哋真係可以做到一樣咧，客戶抌夠錢出嚟，有時啲客唔想個個月供啊嘛，咁佢唔都係嗰嚿錢嘅，即係你冇得走嘅。咁但係佢就唔想供呢個概念啊嘛。總之我哋同佢計掂數嘅話咧，總之一嚿錢帶出嚟啦，自己唔使還息嘅，自動累積落去，去到最尾個保單個價值升咗啦，我哋試一次過即係計數離場嘅。咁有時對個客戶嚟講就覺得即係感覺嚟啊，就覺得幾好喎，咁樣係咪？即係唔使諗佢啊嘛。咁所以咧亦都係一個好越嚟越進步嘅所有產品，無論係保費即係嗰個保險嘅產品上邊嘅進步啦，或者呢個融資方面咧，咁整個金融界咧其實不嬲係向前行㗎，最緊要我哋跟得上去嘅啫。咁所以咧就一定要 upgrade 自己啦。咁我哋咧喺嚟緊個禮拜四咧，我哋就會搞一個保融套息3.0嘅戰術培訓嘅。咁真係咧就會講好多即係新一代嘅產品啦。而家我哋成日講咧，啲保險公司嘅產品咧係進化到3.0嘅啦。咁但係仍然有公司賣緊1.0嘅產品咧，我都講話喂，你叫我交數點交啊，大佬你1.0係嘛？即係你出去完全同人哋比到低嘅即係唔好連我都俾個客去唾棄先得㗎，係咪先？咁所以個問題就係咁啦。如果你係仲係堅持賣啲1.0產品咧，即係唔係你嘅人問題啊？即係你嘅產品唔得，個客係連你一齊唾棄啊！因為出邊真係賣到咁好係嘛？真係我哋係4年回本，6年保證回本，跟住去到第6、7年度咧，已經計到個 IRR 係真係 IRR 有9%嘅。甚至我哋有個銷售戰術咧，我哋可以將個 plan 包裝成一隻生金蛋嘅鵝啊！你養大咗隻鵝之後咧，年年生金蛋啊！年年生金蛋係好大嚿錢㗎。咁亦都當然我哋要比較唔同嘅貸款條件啦，因為市場上係咩咧？咁我哋都要去知道啦，或者唔同保險公司究竟你賣嘅就係希望你真係做啲3.0嘅產品啦。咁但係如果你遇到個競爭對手，你真係可以笑佢喎，1.0咁樣點比啫？係咪先？客戶一遞出嚟，哇！真係唔使俾嘅喎，咁客戶咪信你咯，係咪啊？因為你知道個市場嘅產品啊嘛。咁亦都我哋嘅實操上面咧，點樣去揾到個客戶適合去做一個嘅保費融資嘅？其實真係話你聽多到你唔信啊！喺個市場上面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定於係今個禮拜四啦，4月26號啦，2點至到5點鐘喺尖沙咀嘅中港城嘅。咁如果係有興趣嘅記住同我報名或者去我哋嘅網站嗰度報名啦，好嘛？咁今個禮拜嘅update咧大概咁上下先，咁大家即係繼續去努力啦。咁多謝大家。